恩平市區嗰條新平中路啊，今晚我哋就住金泉御景酒店。咁啊，呢間酒店佢介紹就係2020年嘅時候開張嘅。我記得以前嚟恩平呢個位置就係本身就有一間酒店喺度嘅，咁啊依家係裝修過，咁啊金碧輝煌。一入呢個大堂就好靚，感覺咧就好新淨。呢個係前台，房間啲價目表。咁啊，佢有分豪華觀景大床房423。咁啊，以上嘅房價都含2份自助早餐及一份新鮮水果。呢個好似大堂吧咁啦。蒜蓉粉絲蒸10頭鮮包，3隻起售，每隻5個8。椒鹽明蝦39蚊一份。依家啲蝦就好平嘅啫。開刀水庫大羅非兩食，魚頭骨煲蘿蔔絲，豉油皇焗魚片48蚊一份。咁啊，一樓就係大廳啦，金泉廳啊。咁啊，平日嘅飯市都算係咁啦，好豪華啊！有恩平呢個金泉御景酒店嘅中餐廳都好豪華嘅。咁啊，例牌掛滿晒嗰啲金匾嘅。我哋今晚咧就即係人多就包咗間房咧上2樓啦。我哋今晚就響2樓包咗一間房，包咗間218房。嗱，2樓全層就係包房嚟嘅。哇！恩平市呢一間金泉御景酒樓算好豪華㗎啦，218房。哇！呢張台起碼都坐20幾個人啊！16人台呢張，16人台。你影我影你。係咯。Hello。你影我後生啲啊！開心啊！係啊！唉，好開心啊，好開心！開心啊！佢話到出去先買件啦，係啊，你 OK 嘅你。我哋招字好似都 OK 哦，咁多時間喺度唱歌學㗎咋。最休閒就是土福齡燉老龜啊！土福齡燉老龜啊！自己拎啊！自己拎啊！哦，佢轉㗎，佢自己轉㗎。土福齡燉老龜啊嗱！哇，係好大個龜殼啊！唔上鏡唔好影啊！即係我講我唔上鏡，你唔好影啊！呢隻燒鵝上鏡啊嘛！你唔上鏡唔緊要，燒鵝上鏡啊！我真係如果我唔上鏡，你唔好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自己上。燒肉，燒肉啊！燒肉啊！燒豬嘅。燒豬肉4月整1嚿嚿。係啊，你當係燒豬肉。多寶魚。豆腐。哦。嗰啲蝦子豆腐啊。係嘛？豆腐啊。係咯，好有心思。嗰啲刀工就切得咁幼喎。呢個係佢嘅炒飯，特色炒飯啊，去酒樓嘅。呢個係蓮藕啊，蓮藕煲啊。可以燒到咁有嘅咩？
可以，但係冇先啫，你又唔肯用公司先嘅。哎呀，呢個番豆苗啊，呢個豆苗呢個白切雞。揾唔到，唔知點解入邊。係咪聲？一陣跟住點樣啊？大家廿年前咁嘅將我。咁啊，呢餐飯就立雜雜，服務費就冇嘅，折扣又冇。咁啊，嗰啲茶位啊、白飯啊、飯盒啊、紙巾啊，咁啊點心啊又送你個水果盤，水果盤冇嘅，點心拼盤又冇嘅，送嘅。咁即係佢有個點心係送嘅，點心拼盤贈送，精美水果拼盤又贈送嘅。咁計計埋埋，呢一餐飯消費係1314蚊6毫，唔平唔貴啦。我哋大細加埋16個人，我就落嚟呢個金泉御景啊酒店呢度食早餐。咁佢300幾蚊嘅房費咧，就即係包咗呢個自助早餐嘅。咁佢嘅開放時間就係平日就係7點半到10點嘅。咁我而家行入去食早餐。咁呢個早餐睇佢咁嘅裝修環境應該都 OK 嘅。早餐就唔係好多人食。呢啲叫做中西式自助組啊。呢啲糕點當西式嘅早餐咯。品種都有十零個品種嘅。有酸奶啊，亦有呢啲西式嗰啲粗糧麵包啊，白開水普洱茶，可樂橙汁，有咖啡機、奶茶、牛奶，好齊備㗎啦。因為佢係恩平本地4星標準級嘅，有煎蛋。你住得呢啲即係稍為4、5星酒店嗰啲都有煎蛋嘅，麵啊、粉啊，有奶粉添喎。恩平奶粉啊，好出名啊！嗱，呢個奶粉等陣試下先。呢個我老媽子啊，佢咁多嘢食就係呢2條番薯嘅包，咖喱蛋、茶葉蛋、柴魚花生粥、撈粉，仲賓不足咧？唔使啊？嗰啲糕咧？都夠啦。我同老媽子今晚住901房啊809、8901。咁點樣打卡？角落頭，有啲人就唔中意住角落頭，我就冇所謂嘅。今晚我就同老媽子住一間房。豪華套房？呢啲唔係套房，呢啲普通嘅雙床房啫。普通嘅雙床房。面積，房間嘅面積大概就係28到30平方咯。佢介紹就一個大嘅液晶電視。你睇呢啲裝修都係比較新㗎啦。冇冰箱嘅。依家我發覺啲酒店好少有提供冰箱。仲有歡迎嘅水果啊，日日都有嘅。咁我哋每晚嘅房費就係350幾咯。
算幾舒適啊！呢啲黑房啊，上邊呢嚿啊唔知乜嘢嚟嘅。呢間房啊裝咗個咩小度智慧型嗰啲設備，連馬桶都可以遙控㗎啦。啊，你一撳呢個係嘛？啊，不過有一個我都唔係好識用，我只不過啦呢度沖水一撳遙控㗎。我大鄉里出城，我住咁多酒店，都係第一次碰到呢啲智能型嘅馬桶啊！咁如果你唔撳咧，佢就會自己冚嘅。啊，你唔使再撳，佢會自己會冚蓋嘅。咁啊，呢個衞生間啲燈光全部都係智慧型嘅，你人一走開佢就熄㗎。哦，酒店嘅車庫啊，龍舟水啊，入晒水啊，可能真係浸喺呢度。如果再落唔停雨啊，呢度一定浸㗎啦。咁啊，酒店會通知我嘅，我住呢度啊。如果冇留電話啊，一定會浸上嚟呢度。我有遮啦，我有遮，唔該你。我都好少見到咁大場龍舟水啊！真係落到天昏地暗。咁啊，呢度啊唔怕水浸啦，呢度啊停呢個停車場啊。咁啊咁樣啲水灌入去又唔抽水啊，好快就灌頂㗎啦！呢個恩平金泉御景酒店呢個停車場啊，不過好在啲車都走晒，哇！咁我要行呢度過去咯喎，呢度拉咗警戒線啊！哇！呢一場龍舟水真係犀利，碰啱啊！我同啲華僑翻嚟恩平探親，先有不測嘅風雲啊！咁啊好難講。嗰啲坑渠水啊，嗱飆晒上嚟呢啲坑渠水。我已經聞到嗰啲水好邋遢㗎啦，我聞到嗰啲坑渠水嗰啲味啊，嗰啲臭味啊。咁啊呢度又嗱呢啲水飆晒上嚟。如果再落化，我諗呢度都啲水好邋遢，呢度啲水係坑渠水嚟嘅，好多油啊！啲水好多油嘅坑渠水嚟嘅，啲坑渠水嚟嘅呢啲。係啊，臭嘅啲水啊，好似啊，你要洗腳咁㗎真係。呢度啊，